有車喎。停一停先，唔好喐住。咁咪又停一停咯，停一停先，係啦，等佢走咗位先，佢走翻去自己個位先。攞翻過嚟，攞翻過嚟。啊，應該停一停。啊，再行過嚟嗰啲，如果唔係佢都行唔到。好啦。佢讓我哋定我哋讓佢啊？我哋行先，都唔係你要個答案係嘛？今日都係揸呢個路啊？唔係，應該行熟揸第二條噶啦。呢條係其中一條考試路。一橛仔，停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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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又轉咗啦。我哋轉咗啊？打咗啦，教你行條路線啦。由頭先落嚟嗰橛都係考試路線嚟嘅。點算啊？咁咯，冇話自己前面冇位，唔關你事。停車，停車。閃嗰個燈嘅。邊個？個的士啊！佢想轉右啊嘛！佢想轉右啊！拉手仔啦！轉翻路線。唔使㗎啦，應該跟住條線咁行啊嘛。你轉翻嚟去咗嗰邊咯。係咪考試車嚟先嚟㗎？唔係。呢條就係。呢條先係。就上次係俾你練下揸車嘅。轉邊啊？直去，直去。考試又係直去嘅。嗱，呢個慢少少啊，打右燈，打住少剎車先，望一望右鏡。哦，呢個就係今日嘅伙伴。佢唔睬你嘅，停埋一邊啊！我哋直去啊！我哋直去，唔使打燈啦。係，你打咗㗎啦，其實。停一停先，停一停先，等佢入晒先。提防急剎。係咯。呢個泊車。冇喐住啊！冇喐住啊！等佢空晒啲位先行啊！唔得啦。唔係喎，佢未褪好喎，未褪好㗎，不過你都照出啦。既然隔離都冇車啦，踩少少線得。過線得，就得嘅，唔使打左燈嘅，因為其實我哋一路都排緊頭嘅，只不過出入少少嘅啫。嗱，而家打翻左燈啦，我膊頭過都去車頭跌咗入嚟，係啦，去翻中間位停車啦。停少少。唔好問水啊！出咗界肥佬㗎。嗱，拉手掣等下先。OK。
使變 N 波定唔使？唔使嘅，出到嚟就可以唔使嘅，直接考完試再轉翻 N 波。掉頭髮位嗰陣時係成日轉波嘅，哦，但係一出到行路試咧就全程 D 波。學生設整俾我嘅，唔係我哋嘅。我哋要上幾多堂啊？好似你買個 package 咧就係11堂。啊，咁我哋上咗幾多堂？上咗佢轉右啊？轉左行左線。左線嗱，你而家上咗2堂，而家開始第3堂啦。靠你嗰邊多啲過，避開呢架車。避唔避到？避唔到撞咗啦。係咪要望呢度？唔係，你留意下得㗎啦，唔使望。哦，因為有3條線。係啦，打左燈轉左線啦。望左嘅，一陣間我哋會轉入去橫街，停一停，慢慢停車啦。嗱，其實考試路線咧，我哋直上嘅，但係因為唔俾學車，所以焗住轉入去橫街。學車就先跟巴士嗰條線去左邊。咁點算啊？我哋冇得學呢條路。好簡單啫，呢條普通路嚟嘅，即係你見到幾多就考就嗰條仔嘅。遲啲咧會教埋另外嗰啲路線俾你㗎啦。慢慢轉彎之前就慢少少俾你轉入去。扭過嚟我呢邊先，扭過嚟我呢邊，扭過呢邊先。最多停車啫，你唔扭就唔得啦，唔扭就去到隔離先停車啦。咁咯，明唔明啊？好啦，再行啦。你唔扭咪出咗去嗰邊咯。逆線爬頭。呢個逆線嚟㗎。啊，係啊。係有對頭車㗎嘛。點算啊？焗住你逆線爬頭。我會肥佬㗎。打右燈，免費。需要逆線爬頭咪逆線爬頭㗎啦。逆線爬頭啊？咁我咪真係要褪車俾人啊？有機會。唔俾我開喎。停啊！後退啊！後退。好啦，扭我呢邊睇。扭你嗰邊。一個圈夠啦。好啦，扭翻你嗰邊一個圈。好啦，停喺度。再 D 波。好玩啊！係啦。得唔得啦？係咪要岌頭㗎？係。俾咗手勢。拜下佢啊 ！Thank you。Thank you。哎呀，有車啦！未到。你嗰邊小心，你嗰邊太緊啦。打左燈啦，去翻左邊啦。靠你左邊。可以去到邊度停啊？呢度停。因為你睇到啲車人嚟行先，你行先啦。停低踩住佢呢個，係啦。而家接行。有人 call 翻乜線？等一陣。上咗行人道，只好行啦，得啦，行啦。靠你嗰邊啦。嗱，我哋前面再轉右啊。係嘅，阿 Sir。幾時先要望啊？啲鏡？轉線啊，起步啊。轉線即係打燈轉線。係啊，打燈轉線你望啊。我今日起步應該有。起步望兩邊鏡啦。轉右啊！今日。佢都係轉右。
咁多啊，驚你撞我啦！停車，停車，停車，好啦嚇。哎呀，過咗路係邊？咁啊肥咗啦！呢啲線就未必肥你嘅，因為有兩條。嗱，最好就唔好咁做。好，過咗，過咗。走啦，好，走啦。幾時扭啊？過咗黃格樓，而家扭啦。我唔知幾時膊頭過咗唔係啊，唔係，你車頭過晒黃格就扭啦。一晚啊，變咗去咗隔離線。算唔算危險橫過馬路？都唔算嘅，冇車咪。即係唔使罰錢嘅呢啲。唔使呢啲唔使，有原因嘅。唔係話係老人家，呢度冇過馬路嘅地方俾佢過啊嘛。哦。你睇幾肉佢都冇，係做到嗰度有。咁就合理衝過線啊。係啦，咁啊合理啦。沿途都冇，而且佢冇阻礙我哋啊嘛。睇下啲線先。可以踩啊咁樣。可以啊，慢啲啦，慢啲，剎車，啊左燈右邊。滑到啦，慢啲啊，剎到車啦，企住條線，再出多少少俾下個人。好啦，跟住前面有架車。我哋今日出咩？轉右直行啦。轉右直行。你考試中心喺上面落嚟，咪呢度出咪轉右直行咯。我先定佢先㗎？先㗎。佢先嘅，佢出咗就俾佢先㗎。前面3粒燈係咪代表佢踩咗剎車？冇錯。我佢貼住踩嘅喎都。係啊，衝得快啊嘛。打右燈先，望一望右鏡，靠右行。嗱，你嘅身即係你膊頭過咗呢架車啦，再望一望，再扭少少，係啦。左定右定？再轉右，一定係轉右嘅。少少剎車啦，放慢啲。係啦。呢度望一望右鏡，要轉右啦。太多啦。前面咪轉左咯。唔使打住嘅，去到前面要打左燈，唔使咁早打嘅。人哋唔知做咩。而家打左燈啦，係介紹剎車慢啲，望左鏡。左鏡。剎車。對路口慢少少，睇右邊有冇車。右邊冇車出啦，望一望呢邊。一驚有電單車喺呢邊衝上嚟啊！使唔使打油咁？唔使啦，唔使啦，而家當係跟住條線行咁解啫。拉手仔等下先。
一放定係都要捉實？都要出實，因為你要尊重個考試啊，就唔好咁 hea 啊。放鬆下啦。放鬆留翻考完試至放鬆咯。石惠角荃灣喎呢間學。過河。左右鏡咯。我哋去直直去。好啦，打右燈，呢度慢少少，踩剎車先，望右鏡，望咗右鏡至可以扭出嘅，咁樣。哦，望咗先啊。梗係啦，睇清楚冇事至可以扭太出。開始打翻左燈，望左鏡。扭過嚟我呢邊啦，望右邊有冇車？我停車啦，好啦，呢啲車停埋一邊，我哋打右燈，我哋跟的士尾出啦，好啦，跟啲，翻轉頭，跟住的士咁行啦，呢啲泊晒喺度唔喐噶啦，因為3點鐘放學。咩啊？3點鐘放學。我呢度啲人。係啊，所以接放學㗎呢啲。我呢度係俾咗錢泊車嘅咩？冇啊！可唔可以抄晒佢啊？打咗咩？啲人都唔抄嘅警察。咁好生意喎呢度。唔係佢，因為咧，你抄佢走。咦？佢係想切翻入嚟啊？係啊。大鑊！我塞住咗一條路添。唔係，冇嘢嘅，咁翻去美德啦。即係我停咗車再起步就要左右望。係啦，有個人。係啦。有人類啊！再啦。因為你停咗車咧，你再喐嗰陣時咧，可能有啲車已經衝緊上嚟嘅，咁你留意翻。呢度就驚人衝上嚟，呢度就驚車衝上嚟。係啦。車啊！人車山路嚟呢邊就係停車。驚夾邊佢？捉實。塞車。你說普通話？我會說。不會聽。不會聽啊！係啦，攞翻嚟我呢邊啲，再過啲，再過嘅先。嗱，呢個俾你睇，係啦，再過嚟我呢邊啲，係啦。你再過啲。得啦，而家 OK 啦。誒，佢係咪想出嚟？冇，我可以繼續啦。嗱，過咗白色車就去翻左線。過咗白色車去翻左線。打左㗎嘛。嗱，停一停先，唔夠位你入，唔夠你入，唔夠位入。係啦，係嘛？夠位入啊！而家夠位啦。我望左線。轉左。打左燈啦。慢啲踩剎車，唔好急。你急轉呢個彎好難搞㗎。去咗錯線啦。嚇？有錯線？你應該入自己條線再出過嚟。哦，要咁嘅，唔可以直接入呢條嘅。哦。除非冇晒位啫。哦。繼續爬樓啦，繼續爬樓。好似有車嚟，打左燈入翻嚟啦。有車嚟就入翻嚟先。個距離唔係太長咧，你可以入，可以唔入嘅。嗱，如果距離長，一定要入。俾我個啊？呢個係啦，4個 thank you 咯。Thank you。佢喺度做咩㗎？佢係呢啲司機。佢
係司機哥哥嚟嘅，係啊，即係喺度做義工啊。係啊，方便自己方便人啫。因為你拍晒呢位咧，再如果成日搞到亂晒龍咧，俾人投訴咧，佢哋都要走嘅。哦，我要入翻呢邊先實睇。係啦，跟住再打油燈卡頭，唔使入正中間得㗎啦。啊，唔睇啊？中間位，因為點解咧？條線係單線嚟㗎。哦。佢前面至分咗兩條線啫嘛，呢度一路都係單線嚟㗎。好。使唔使打定油燈？打定油燈，打定油燈先。你需要轉左咧，就去前面至打左燈嘅。慢啲先。慢慢停低，攞得太多啊，撞幕㗎你睇下，你咪好近個畫，你當鏡喺度啦。有點近哦。我出去了嗎？好，係啦。啊，早少個樓，因為呢架車頂住我哋，早少個樓，係啦。留翻隻眼。少少爬。係啦，再打翻左燈，望左鏡，去直佢啦。打左燈唔使一定扭好多太嘅，扭少少就夠啦。好。睇個距離問題啦。都唔望左邊嘅。補翻。遲咗啦，肥咗啦。佢望咗。兩個車位至望，而家至望5、6個車位望冇意思㗎，你都未出去。通常兩個車位距離咧就開始有趣㗎啦。兩個車位距離。係啊。嗱，我哋再轉右直行啦。轉右。你今日連呢條線，眼住要剎車。架車咧就鬆腳會有，你唔好過線住啦。睇先啊！你就嚟過隔離線㗎啦。唔係咁做，冇左右行㗎。啊，打定燈先，打定油燈，等呢架車過先。好啦，行得咯，出咗雙白線就得。
使諗咁多，扭少少佢。扭得太多驚你好快撞到啲嘢啊！有一條剎車，上咗行道啦，行得啦。冇諗咁多啊，夠㗎啦。前面路口轉咗。好的，也是。喺手上等啦。咁樣係仲有幾多距離啊？都仲好遠嘅。仲有起碼3米距離啊，3米。太近呢一邊喎，小心啊！未夠位啊，唔夠位。好啦。望我呢邊轉。過唔過？繼續講，繼續行啦。佢停。停啦！呢個過㗎啦。前面呢個啊。遮住咗。哦，唔怪之。係啊，有機會遮住嘅，係啦。佢都過喎，好似俾埋佢開先。唔應該㗎。係啊，係啊。應該咁做嘅。係啊。佢唔行你就行㗎啦。哦。唔係斑馬線，斑馬線你就要真係停低要用啦。我呢個唔係斑馬線。攞過嚟，我呢邊，攞過嚟呢邊。有冇車？冇車出。呢個行人輔助線係等啲人可以停喺度等過馬路。哦。唔同斑馬線。即係頭先嗰條學校嗰邊嗰條就一定要停俾佢啦。係啦。佢除非真係完全冇意思過啦。係啦，你就過啦。只係行一組。而家凍啦。呢個撳咩？製冷咯。唔製冷得㗎，今日都有得製熱喎，幾好。冇啊！冇啊！冇啊！加人㗎。佢呢度個位其實遮住咗個紅燈，定睇嗰個？睇嗰個得。通常紅燈都要兩盞俾你睇嘅。嗱，走落。唔使拉上嚟㗎，撳樓放咪。哎呀，必啊！係喎，必你㗎喎。好似有衝燈喎，大姐姐。邊有衝燈啊？你頭先想衝出去又點？打燈啦，跑出嚟啦。我話唔係必啊，我頭先。
先係邊嚟？喺邊度啊？你唔行啊嘛？我學緊車啊！係咯，你話俾我學緊車啊？我要望左右先得㗎。你話唔好嚇我，我搞唔掂。我褪後㗎，你學。好啦。誒，佢都打咗個針。呢個咁出。好啦，我哋又爬出去啦。爬出嚟。因為頭仲未走晒，頭先啲車啱啱放學嘅啫嘛，未走晒。哇！咁我考試嗰陣都係㗎。你考幾多點咧11點。未到11點，12點鐘放學。我11點排定隊啊！我11點半啦，你考完㗎啦，有都唔多啦。睇住你個地鐵啦，得啦，打左燈。過咗黃色小巴至轉翻左線。你嗰邊好近啊，等我哋遠少少。繼續行。啱轉燈啫 ，OK，拉手仔。頭先未轉燈嘅，你已經停車啊？係咩？我褪翻前少。扭翻直啦，扭翻直啦，扭翻直，扭翻直。唔可以咁樣嘅，唔好烏低頭，扭翻直先至揾隻手去鎖住。佢過咗線。佢過咗，係啦。佢就肥咗。你都就嚟過線啦。係咩？你自己睇下。係喎。係啦。我打呢個燈代表我可以踩線。唔係，頭先你唔需要過線㗎。咁咪扭翻直線。你話咩話拉放就得？即係你咪撳扭放手㗎啦，唔使拉上嚟嘅。你撳嗰個掣就放。拉轉放。我驚佢唔會彈啊！會，照嘅。係放咗，放咗。放咗。係啦，扭少少過嚟我呢邊，我呢邊。扭我呢邊，扭我呢邊係啦，扭少少先，係啦。扭多少少，你嗰邊係啦。踩咗黃色線啊！係咯。停喺度先，冇位你出。咁型嘅呢個。啱啱夠位，我哋可以出啦。未出啦，出到。出到。真。得，搞掂，攞翻直，攞翻我呢邊。所以做咩俾咁大油啊？突然間。點算啊？攞唔行啊！繼續行。哦。繼續行。行去邊啊？行黑色車後邊。夠位咩？黑色車後邊。打左燈，行黑色車後邊。嗱，前好啦，扭翻出去。好啦，停車，停車。點解再出？嚟，出啦。佢叻過你啊，所以你俾啲位佢得㗎。係咪要俾多啲佢？係。哇，好貼喎！好啦，出啦，扭多啲軚，扭多個圈，係啦，得啦，唔使俾咁大油嘅，慢慢俾啲油，可能就翻嚟先。點樣停啊？停喺度先啦。靠我呢邊先，靠我呢邊先停啦，停啦。你踩咗啊？我踩咗啦，好，向前走啦，向前走啦，向前走。唔好太近佢，跟住前，去嗰個位，去少，呢個啦。
條路好繁忙啊！唔係一放壞咁啊！哇！考呢個鐘數咪 GG，係咯，難啲㗎。但係都合格到㗎嘛？有合格，有啲真係揸得叻㗎嘛，做得好或者但啱啊！係我你第幾？我應該考呢個試卷。你好似唔係考呢個試卷，你考11點喎。同埋你下年至考喎，仲有得練喎。下年至考，係啊，好快啫，都12月啦。我哋轉邊啊？轉左。轉左哇！佢掉頭好勁喎。我哋今台有冇得掉頭啊？冇喎。如果你跟堂練係，我係呢頭都暈埋你。頭先掉咗。係啦，係啦。頭先係後退啫嘛，邊有掉頭啫？係咩？我都得㗎，俾個大啲嘅場地。大嚿場得唔得？好。裏邊大概好闊嘅地方俾你。哎呀，咁貼劈劈喎。係啊，冇問題啊。靠翻我呢邊少少，我呢邊少少。靠我呢邊啲，攞多少少，係啦，再行。係啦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係啊。我哋今堂學咩啊？唔係學呢個行路試咯，俾你揸熟嗰呢啲。條叫咩路？棉花路，棉花路。上網都睇到嘅。仲有兩條叫一條叫邊寧頓街啦，或者怡和街，一條係羅活道咯。咁我呢個位係冇夾少少啦，所以頭先要扭翻過嚟咁解啦，行到最近啲啦。我拉定唔拉啊？好，再行啦，鬆手先，再行。停咗。我哋今堂要注意啲咩？你而家睇實際揸車啦，而家學緊嘅實際揸車，即係實際考試嗰陣時要留意啊！即係我提你啲轉線你一定要望鏡嗰啲，呢啲基本動作嚟㗎。但我咁樣係咪唔夠明顯45度都頭？45。你睇下我點？佢見唔到點算？咁你放心啊，佢係咁闖嘅。係望條馬路望。望咁嘅手，咁嘅望。撞車歸你啫嘛，唔係歸佢㗎。歸我做咩啊？你賠錢咯。點解我要賠錢？你揸車咁咪去揸車。我哋有買保險喎。保險夠冚咪冚咯，唔夠冚咪你自己揞咯。夠嘅，夠嘅。咁大喎，有冇啲名貴嘅車啊？嗰啲勞斯萊斯啊，貴車啦，法拉利唔好追住佢咯，行啦，唔夠賠喎，唔夠錢賠喎。嗰啲好意思行呢條路？都會㗎嘛，你間唔中會撞到呢啲咁嘅車㗎嘛。哇！就係顛簸啦，好驚。夠位呢邊都仲有啊。我擠塞呢條路。係啊。考試可唔可以係咁？好似而家咁。都得，咁樣都得。得。即係多嘢其他人講。都考緊試。即係多嘢講其他人就唔得㗎。咪考緊試。多嘢講啊！我驚我控制唔到自己把口。你咪講咯，我唔理你嘅。個考試官唔理我。唔理。你問到嘢我就唔睬你，佢又唔答你。係咯。喂，起車。哇！好貼啊！我哋轉邊啊？轉右。咁咪轉右啦。得，即係佢話俾我聽轉邊，我唔知我考邊條線。係啦，佢話俾你個方向啦，轉左轉右。 45度。OK。哎呀，
係好忙嘅呢個時間。呢個3點，因為4點半都係忙。4點半咧就又係放學，俾人過馬路先。好啦，走啦。扭翻直先，扭翻直。跟你撞嗰個啊！係啦，夠啦。咁啊，直佢啦，直佢。過咗黃格節樓梯，如果你太早扭，你咪撞到佢咯，扭啦，係咪？所以點解我成日都話過咗黃格節樓？好多小 B B 喺度嘅。少少彈頭啊！打左燈，撞翻左邊直佢得㗎啦，係直佢。可以揸幾慢啊？考試咁如果你而家咁慢咧，佢都有機會剔你個速度。如果你再慢，一路都係咁咧，佢就肥你㗎。即係我係轉位嗰啲先慢都得嘅。係啦，再行翻啦，轉咗燈，行咯。我騎火車啊，很好。你要睇清楚有冇車對頭啊！呢個位難睇好多㗎，唔好咁急啊！唔使啦，熄翻啦。壓咗線添。係咯，點解？技術問題。我唔可以冇對頭車嘅情況壓線。唔係，你唔需要壓線就唔可以壓線嘅。即係你爬頭有機會壓線啦，或者過線啦。左鏡。而家揸咁快做咩？攞翻直，攞翻直，唔好過線住，唔好過隔離線住。好。出咗雙白線至樓梯。出咗雙白線至樓梯。咁啊，即刻入翻自己條線咯。你唔好睇我有冇踩剎車掣㗎？睇到睇到。男朋友。好，打右燈。望眼鏡。打嗰陣望定打咗望都得㗎？你望或者打，總之轉之前要做晒呢啲動作先。即係調轉都得嘅，望咗再打都得嘅。啊，不過通常打咗先嘅。車啦，有人撞斑馬線啦，呢個人行先啦。跟住再開車前之後要望左望右。係啦，係啦。望咗左右冇分話望邊度？冇分嘅。好啦，打左燈我哋左邊啊，左邊喎。望左邊。望左鏡啊，分咗線啦，前面分咗兩條隊㗎啦。
佢又咁重俾呢個，又攞嚟又攞去，跟住。唔係啊，見唔到有線咧，所以我唔知個屎忽咪要扭入啲。因為條線喺前面，未到分，不過已經排隊啦。可唔可以入翻啲？又喐車，拉手掣啦，仲喐車。諗住我驚頂住後邊啲人。唔緊要嘅 ，OK 得㗎啦。爭啲咁多都有佢㗎。睇唔到喎，俾油好似。油門冇，哦。油門睇唔到，因為如果我呢度有油門咧就危險嘅，因為我踩油你咪控制，你咪點算啊？到時我停車就保障你啫，踩油就危險。冇朋友，有巴士喎。有巴士總站呢度㗎嘛？係小朋友會驚。你咪講呢個巴士總站咯？你話咩石圍角啊？哦，呢個總站嚟㗎。哇！佢黐住個 PP。拉手掣先。係。係啦，真係有上線埋嚟啦。邊個？架貨車咯。先買嚟做咩啊？轉左線。哦，佢又想轉，佢打尖埋咋？係啊。得唔得㗎？都得嘅，因為冇話唔俾打尖。好似係頭尾要黐塊布仔啊！我記得係咪？唔記得過咗米。3米，唔知5米啊，5米好似。佢唔會考喎呢啲。唔會。我已經唔記得晒啦，知啊，知你出貓你唔知嘅。我都想知我幾多分合格，可能啱啱好。哇！呢個巨無霸，依家貴唔貴㗎？都貴嘅。我哋遠離佢。我哋下次揾日學11點。你講夜晚定朝頭早11點？11點半喎。點解啊？學我考嗰個時間。你要考幾點啊？11點。咁咪10點半，10點鐘嚟學。10點鐘嚟學。學到11點半。好早喎。因為就11點半嚟學。哦，即係一個 session 嘅。係啦係啦。10點都係9點出門口，即係8點起身。咁你可以學11點半㗎嘛？學一次10點，學一次10點半。好啊，都係一個好主意。跟住學一個夜晚嘅，夜晚未揸過，揸夜晚車，都好。跟住揸下凌晨車。唔使啦。咦，佢又想插入嚟啊？綠色呢個。行前少少先，有冇打分綠色？唔知喎。再行啦。係咪左右都望再行？係啊，左右望。定係淨係望左右都要？驚有人行出嚟啊！再行啦。佢哋想插過嚟喎。係咩？我唔知喎，我冇打分喎。佢想插入嚟，你睇下佢
佢個腳仔都叉入嚟。我唔緊要啊，佢跟我哋尾得。個水。而家喺車上面食煙得唔得㗎？得。得嘅，即係佢咁樣係得嘅。得，食煙咩？我唔知啊。食緊煙啊！我見佢。得。車內可以食煙嘅。我諗住舉報佢。巴士就唔得，公共汽車就唔得，私家車就得。都危險喎，但係你揸車食。不過算啦，電影都係咁。我再行，雙手走。冇住。係啦。小朋友要過馬路，我哋唔過嘅。咁喺呢度停咯，喺度停。咪停超過3秒就要拉啊5秒到啦。走啦。但係你見到一都唔喐，你咪拉定先咯。係咪最後一班？今呢個中午係，跟住我哋食飯㗎。hea 下食飯，跟住就夜晚再去玩。呢邊有冇啲好出名嘅嘢食？你想食乜嘢種類先？必食嘅，去銅鑼一定要食嘅嘢。有冇啊？呢邊唔係啲粉麵啊、茶餐廳好出名。都係嘅，都冇乜嘢好食啊，係茶餐廳啫。邊間啊？呢間再講，呢間講。佢先㗎啦，佢咁出。唔夠快。跟住呢班走晒就到我啦。係啦。我都有排喎，算啦。有冇機會衝出啊？冇啊，冇呢樣嘢。鬆手仔先。好。紅色俾我過先喎。唔係喎。唔係咩？我見佢有條 quick 俾我。出少少，出少少先。好。出少少先。望或者有時。再出多少少。陣間俾架的士過咗金的士尾。哦，咁大膽啊！我哋。唔係你出唔到㗎，有排都出唔到。我哋係領頭人，所以為後面嘅市民爭取福利。哦，真係幾塞喎！呢度塞定尖沙咀塞咧？梗係尖沙咀塞啦，呢度係塞放學。我覺得已經好塞啦呢條。放學時間啦，過咗放學時間冇唔塞嘅喎。尖沙咀日塞夜塞啊！考試嗰陣佢係會話俾我聽每條路轉邊，定係我要自己識轉？唔係，佢話俾你聽個方向同埋轉左轉右嘅。即係每個路口都話俾我聽。係啊，約網都會啦。哦，咁佢即係變咗 Google 咁樣。啲關鍵嘅路口會話俾你聽嘅。嚇？咁佢有邊啲要背啊？咁你行開嗰啲就唔使背啦，你知道點排。但係有啲學車止步啊嘛。哦，嗰啲都會睇一睇你嘅。再出少少咯，如果唔係你出唔到㗎啦。唔俾我出。我都話你出少少。唔俾我出。有曙光啊！我出。
俾喎。再出。頭先你大膽啲去出去，唔俾你，佢就俾你。哦，係㗎，唔使講規矩㗎。要，不過而家呢下就唔講規矩㗎嘛。考試你就講規矩啦，點都等咯，等人讓，等冇車，或者車好遠嚟到。我喺度等5分鐘咪肥我。唔關你事㗎，你真係出唔到啊嘛，真係塞車啊嘛。但好似我哋頭先咁硬出，肥唔肥啊？就肥㗎啦。哎呀，咁你哋唔好教我學呢啲。唔係，你會作，你為咗後邊啲人福利啊嘛。我為咗我嘅合格福利㗎。你出唔到㗎合格，合格你要等好耐㗎。即係佢哋唔會讓我哋。你讓人㗎嘛呢個位，唔需要讓你㗎。佢哋嗰啲私家車都咁出㗎，夾硬出嚟㗎嘛。如果真係冇人讓㗎。個的士要出喎。跟住佢未啊？係咯。呢架咧？跟佢未？追上去。追上。好。追上去，係嘛 ？Say thank you 啊，因為你讓咗佢啊嘛。我 thank you 佢。你去 thank you 你啊。所以頭先你追上去啦，你唔讓佢得㗎。咁我點俾翻手勢佢？唔使理佢咯。前多少少。佢睇唔睇到？睇唔到啦，唔理你㗎啦。好似話咧，佢哋話有個打招呼方式㗎。紅色燈啊，着 pat pat 定着前面咧？唔知點樣。即係 thank you 係唔知點樣着 pat pat 燈。撳埋車燈啫喎。哦，咁啊。撳一下定係長撳？撳幾下咪得咯。Thank you 咁啊。有冇邊啲情況唔可以壞車？拉手掣啊！咩啊？有冇邊啲情況唔可以壞車？唔可以着壞車。其實唔應該着㗎，你係壞車至着㗎嘛。人哋唔知做咩有啲頭暈咁樣，你人家揸下車。咁咪梗係得啦！你真係有事啊嘛。又拉上嚟啊！你有冇？得唔得㗎？啊！有陣時咧拉大力拉唔再拉唔到㗎啦，拉得盡得滯，你再拉唔到。咁你又點搞咧？習慣咗啦。哎呀，頭先冇添氣泵。咪點算？肥咗咯喎！唉，停車啊！哎，又唔使拉咯。再走咯。左右望。喂，呢個人咁樣行路嘅？係啦，所以點解要兩邊望就係驚呢啲啊？我冇揩到佢。冇。其實你可以停一停車等佢過咗先，要轉先咯。哦，你嗰邊扭窗啦。哦，咁如果考試我就要停俾呢條友啦。係啦，打翻左燈啦。行中間。係行中間。哎呀，幾猛啲！咁咪又肥咯。哎呀，所以咪好多嘢肥啦，就咁解啦。唉，呢條友。你一做得唔熟咧，就會係好容易肥嘅。好。一陣間轉左先啦。好，左。好，我望咗啦。左邊啲，你踩線又肥咗啦。哎呀，大鑊！再行，再行我呢邊少少。
對頭有車就冇出。有對打招仔，咁啱啊，唔好出住，都唔係好夠位，都唔係好夠，前啲咯就。前啲就咁停啦，呢個停，呢個停啦，呢個停啦，唔好再出啦，再出你行唔到噶啦。係啦，唯有咁咯，冇話住咯。我明啦。再出去。佢都未出到。我可以騰前。跟住啲啊，佢夾硬逼到人哋走開，係嘛？肥咗。攞出少少，低。攞出少少。等佢哋走晒，你咪再望鏡拍頭咯。冇嘅，好冇嘅，拍頭。哎呀，點算有架車？攞左燈，有冇人先？啱啱行。得啦，停一停，攞翻出去。攞出去。我唔拍頭。頭先嗰架車咪喺你頭前面走咗多架咯。哦，頭先嗰個逼出去嗰架，跌出去㗎，逼係咪出去。翻返去？唔使啦，接佢。使唔使打油燈？要。我先。腰痛。有人啊？俾你啊！要慢定係停俾佢啊？唔使慢啲，佢唔喺隔離線就唔使你㗎。哦。我哋分離左線，因為我用晒右線啊嘛，佢左線我就唔理佢。繼續啦。好啦，轉左啦。早啲打燈啦，咁咪唔使手忙腳亂咯。我哋今日行邊啊？轉右。轉右好。打右燈咯，早啲打。因為已經前面分咗兩條線㗎啦。呢個慢啲過。睇住啊！你好近波，佢都肥得你㗎，佢唔需要話一定要撞㗎，知唔知啊？行得啦，近波都要。近波都肥得你㗎。哦。誒有車，再行啦。佢會識你太接近物體㗎。誒，佢咁樣喎。嗱，打個死火燈啦，你咪有權拍到咯。夠啦。左燈去翻中間位。係咪都唔係易揸㗎係嘛條路？唔係最主要要顧兼顧望嚟望去嘅。係啊。等快啲先。所以交通暢順就好啲啦，冇咁複雜。交通唔暢順咧就麻煩啲啦。係咪唔可以過50啊？係。過50又肥咗。超速嚇！超速咗㗎啦！超速就肥咯。 50係超咗速㗎啦。啊，50以上咪超速。哦。你黐住50，佢已經及住你㗎啦。係啊。你一過5碼，因為佢肥啦。望鏡啦，走出去啦。望咗鏡，翻嚟先。再望多次左鏡。又爬個頭啦。
pat 上嚟咁樣係咪都有啲衰啊？冇啊！冇嚇。你頭先係入翻嚟噶嘛？有陣時入得唔夠啊，咪會咁。再轉右，留翻直先，冇㗎，先轉嘅。好，咁得啦。留翻直，跟住如果佢繼續行出嚟，你就停車㗎啦。OK。有個人類睇住你嗰邊啦。我成日腰痛啊，點算？腰痛？真係㗎？腰痛啊！我俾個箭你。呢個位痛咯，扯住咗點解嘅？已經揸車疲累啦我。咁快？好啦，你鏟上前面至鏟啦，停喺黃色車後邊咧。停喺嗰度。黃色車前面咧，唔好。等佢跟住呢個人先，跟住呢個人先。即係考試嗰陣係正常跟住佢就得啦。係啦，保持一個車位佢咁就得㗎啦。我哋打左啦。黐埋一邊停車得㗎啦。咁快落堂？唔係，我睇你做乜嘢啊嘛？你話要同坐埋啲，坐埋啲，坐埋啲。攞埋啲。係啊，停車。上去啊？係啦，得停車喺度，停喺度。拉手掣 M 波。拉手掣咧，你做咩 N 先定留？拉佢先嘅。你邊度檔啊？似邊度？呢度。俾呢個你。俾呢個你。哇！得唔得先 OK。得啊，再嚟啦。太好啦！睇一睇先。有冇差到點啊？有喎，哇，差到幾多喎？頭先40，而家有70。你嗰個差得咁好啊，我個差得唔好嘅。因為你個殼太厚。可能係咯。啱先，但我唔記得啦。拉手掣開始，跟住之後開咗時間。轉啲。首先係踩咗掣先定轉咗先定拉手掣先？即係佢唔記得咗個次序。拉手掣先。拉手掣先。拉手掣唔使踩住咩？你想係開車定係開車踩咗，或者轉 D？ 踩咗，一上車就踩咗。踩住轉 D。D。係啦，再鬆。鬆係鬆之前望清楚，有冇交到 O 唔 OK 啦？鬆之前要拉望啊。係啦，如果唔係你鬆咗，即係碌得吹咯。好啦，望下呢邊，走咯。呢個識唔識？可以。冇車。回軚係幾時要回話？差唔多直嗰陣時回啦。差唔多直嗰陣時。誒，踩錯迫力係咪都會肥啊？咁我去睇下做乜嘢？踩錯。你唔會話俾佢聽㗎嘛？打左燈，左鏡。扭錯咗嘢喎，好似。你開咗車頭燈先冇嘢嘅，啱啊！你開咗車頭燈啫嘛。頭先熄咗啦，而家。咦？人民幣喎。RMB。人民幣。即係佢解釋唔係咧？一定係。我每次剎完車都要望2次啊？唔係剎咗車咪停低就算咯，起步之後先望。即係剎車之後再開就起步㗎咯。係咯。就一定要咁樣咯。咁啊，嗰啲就唔使啦。可以唔使。即係短時間就算啦。你考車得唔得先？最好望啦。咁我咪要係咁樣嘅咩？
係啊，即係都唔可以亂踩停車掣咯。唔係，咁你停車真係要停車噶嘛，唔好撞埋去咩？我哋幾時揸去銅鑼灣？而家咪銅鑼灣咯，揸去邊啊？你上次話嗰個？揸去邊啊？唔記得咗啊！唔係呢度嚟。呢度拉咗手掣啊！車就得。好車，好出去啦。早啲踩少少嗰啲咁啊，佢哋咁問水要踩，就一定錯，同埋好嚇死人嘅。棉花路。咁考試嗰日落雨或者3號波都會照考㗎。係啊，紅雨都照考啊？係。啊！係黑雨同埋紅雨就變咗要遠啲咯喎，遠啲少少咯，都差唔多啦。距離你慢啲啫，到時。哦，揸慢啲得。即係嗰日要全日都唔可以放開佢。你考試得半個鐘頭啫嘛，咪放開佢咯。嗰半個鐘頭都要計較。咩嚟㗎？呢個撳咩啊？呢個乜嘢啫？開電源啫。嗯。你有冇得睇點樣係拉咗手掣？喺呢個手掣個位置咯。起泵。係咪可以唔讓佢？可以。但係佢想我讓佢。佢咪停低咗，係嘛？你係啦，睇手勢啦，又係等啊嘛。哇！揸8個鐘車咪好攰。係啊。巴士司機真辛苦。所以佢哋埋站就要落地行下，傾下偈。如果唔係會麻痹嘅。係啊，去下廁所，最緊要去廁所。急尿應該都好影響揸車。有。佢隔住。所以佢哋一定會快咗係咪啊？急尿。唔知喎。所以佢哋一定要去廁所嘅。肚痛都試過啦，佢哋肚痛都係拍埋一邊，真係去廁所㗎。哦，咁我又未試過遇過。咁啊，機會少啲啦呢啲。係啦，總之起步之前我準備拍頭。打燈，2個車位至扭出去，望鏡。扭出去前望定係打完就扭出去之前要望。咩有啲石頭打喎？係啊，有啲石，有啲車花嗰度切出嚟啊！係咪可以踩少少中間？可以。打左燈，打左鏡。入嚟先。可以去埋咯。係啊。太好啦！有得望。要，頭先有人過馬路啦，見到，唔望咪出事咯。俾佢撞咗佢。打燈啦，過咗線喎，頭先停車嚟。再出事。
跟住熄嗰部車先。停一停先啦，等佢到。睇住啊！呢啲睇啦，停一停先，要停一停嘅，再行啦。都係要着短衫短褲喎，真係有少侮辱我。我戴埋頸巾喎。開始。你做咩呢條路？走嚟走去，再行啦，嗰度車尾唔理佢啦。佢轉出嚟咪讓佢。出咗個頭讓佢啦，未出就可以唔讓。翻過嚟我呢邊少少，行咯，綠燈喎，綠燈唔睇，稍左燈，焗住你即刻爬啦，焗住我即刻。打左燈入翻嚟先，有車嚟緊。打油燈，唔好咁快踩油，慢慢踩，唔可以衝出去。太近呢一邊啦。冇人。真係冇車？真係冇車啊！冇啊！見唔到，死啊！得啦，打油燈。佢都俾咗油，我哋轉邊啊？轉油啊！冇咁快啊！有啲位睇唔通就冇咁快啊，知唔知啊？係。清楚就俾你快啫。停！呢個轉得好啦。冇黐破啦，佢先定我先？你先，人哋行先嘅。好。冇黐破，即係咁樣。記得人哋優先嘅，佢暢通佢一定唔讓你㗎啦。佢唔暢通咧，佢唔暢通嘛而家，咁咪跟黑色跟住走啦。唔好扭太住，我扭太住，過咗黃色扭啦。係啦，好背太，係啦。再打翻往右鏡，靠右少少行啦，少少嘅打翻左燈，左鏡睇翻中間位。直頭
幾大油，食得幾大油。打右燈，左燈。做咩打左燈？冇車阻住我哋。冇。嗱，依家打右燈。再望多次，你膊頭過咗至好扭底啦，早扭撞到架有機會。哦。係咪要停一停㗎呢邊？冇人可以。冇人可以直去。嗱，前面都轉咗啦，不過要過埋架巴士先。嗱，打右燈行呢兩架車先，過埋架巴士至轉左先。過埋巴士先轉好。係咪？轉左先。呢個慢少少。我有架電單車。食下嘢先，好肚餓啊！咩嚟㗎？餅啊！日本新鮮運到嚟，到咗港唔夠10日，個學生送。好食啊！跌咗落個下面個地下啦，你要吸塵啊！好食啊！可以啊！不過冇真正嘅卡咁好食。開幾多樓？啊！行車錄影中，我哋讓啊可以。係啊，不過快過去可以走先。點樣？但係有架電單車喎。所以你咪遲咗咯。哦，shit！不過學車考試就停到2046啦，要。可以咁講。呢個走埋我哋可以啦。OK， 話咗慢又打翻個燈。走啦。停靚車。咁樣擲咗線都冇所謂，擔少少啦。拉個手啫。都可以，都係。咩？偏甜。不過啲餅唔甜，好食。你又食餅啊？我都有個好好食嘅朱古力可以俾你食。車未啊？未。呢度冇咁快啦。嗰個餅佢炒晒啲嘢出嚟，跟住咧就揼翻上。起步。剎車啦，轉多少少，再剎車，剎定佢，拉手掣。呢個發泡袋嚟嘅，你係叮當嚟嘅。嚇？你係叮當。你試下，超好食你。
叮當啊！好啊，多謝你先。叮當有爆股袋啊嘛，係啊，我都有。咁咪開咯。咁啫嘛。朱古力。smooth， 即係有啲生朱古力啊！幾好。咩啊？生朱古力。生朱古力。生嘅朱古力。咁有啲熟啲嘅朱古力。有嘅，金沙嗰啲咯。有冇啲半生？有啊，半生朱古力。七成。70% 苦味就有。我哋準備拍頭啦，黃文。好，小朋友冇錯得啦。黃文先。好，鋪翻入去。冇錯啦，坐頸。好，唔使跟啦。唔使啦，不過前面都要打左跟。好，因為我哋轉一轉咧。因為轉完彎有幾條線。打咗燈，轉之前望就得。係啦。可以去得啦。係啦。去得啦，好似。係啦，望一望右邊冇就望翻左邊啦。係咁依望下右邊啫，因為右邊一定冇車，不過要你望。好，我都要望。左前係啦，打燈。望住呢邊，望咗至可以流出去。望咗再流出去。望清楚冇車喎。望嘅翻入邊，望翻入邊。哇！啲車做咩唔想走？壓曬喺度。有啲貨魚班，死得有少少窄線咯。冇窄咯。有啲逼啊！呢條路。唔係逼啊，邊有逼啫？我開車。人哋頭先嗰個車考試都唔逼啊。係咩？係啊。呢度我可以揸到超慢都得㗎。咁咪俾人撥㗎喎。撥唔會扣我肥㗎嘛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太慢嘅，又俾人撥，一定肥嚟㗎。可以要係咪可以齋去直去啦？梗係唔得啦！啊，唔得啊！唔俾學車啊嘛，點會俾你入啫？好，點算啊？行住先。我要踩到啲咩？靠隔離。行住先。唔好扭住，扭翻過嚟，扭翻過嚟我呢邊。翻嚟嗰邊。如果你唔做扭過去，你直接撞佢。行啦，食佢，再扭出去。記住唔好貪快啊！你入翻嚟唔使，直去。我波波車。有車路。幾錢？慢慢先啦。佢入去啊？Thank you。係咪行對頭路嗰陣要開車頭燈？定係日頭唔使㗎？轉右。
你自己揸到，我唔係好出聲，就似樣少少。係哇哇哇哇哇！可唔可以鏟上去？唔得。必須停定係冇車可以直去啊？呢度唔使停嘅。佢綠燈，有紅燈。停喺度。
啊，好睇。呢間跟巴士尾。巴士尾啊！係啊，出到就出，出唔到就等啦。唔使急嘅，唔使急。你後面嗰架要爬頭，咁咪爬到夠咯。俾啲位佢爬。好啦，繼續去啦，去。好，停一停，佢唔讓你，未必讓你㗎，佢唔會讓㗎。摸一摸。呢度正確考試嘅出發應該係點？安全駕駛咯。安唔安全啊？而家？得而家行，而家要俾得行咯。Thank you。咁就肥咗啦。最好冇壓啦，真係壓咗線一定剔你 mistake 嘅，佢當係一個錯誤。我未去。係啦。打燈，望鏡，望鏡，望我呢邊鏡。你做咩望另一邊鏡嘅？轉左望左，轉右望右咯。攞過嚟我呢邊少少。好，係咯，少少。呢個手推車。嗯，停車，停車。咁啊，繼續接佢啦，跟住前面嗰推車行。繼續行慢行，靠我呢邊少少。過咗膊頭要扭出去，平衡咗先啊！唔好一下子死啲，可能靠我哋多啲，靠我呢邊多啲啊！唔該啦，前面有排搞啊！搞咩啊？褪車啊要？係咯。咁呢個情況係學車要褪後啊？
而家係踩實咗剎車定係啦係？，踩住個 brake，我拉住咗都會變紅色嘅。拉住就冇嘅。應該要拉手掣嘅，不過佢可能同時都踩住個剎車。哦，即係我都可以。可以，點解唔可以啫？邊個別啊？唔知喎。誒，撥佢啦！頭先唔啱唔讓我哋邊？前面嗰個咧，頭先唔讓我哋幾衰，搞到我哋夾硬嚟。好在後尾你有架車停定俾你出係嘛？係啊。幾時嚟啫？頭先咯。有少少頭。好啦，呢次咧我又上嚟轉入去停車場裏面。哦。好憎我哋，你梗係。為什麼啊？你踩到咁樣底原來會 break 一下。你要急停啊嘛，佢咪即刻停俾你去咯。嗯。你嘅動作話俾佢聽，你想急停啊嘛。好啦，望右鏡啊。我先啊。係啦，打左燈啦，左鏡啦。佢打緊右燈。爬頭啊嘛，打右燈，我哋都，因為自己條線啲車停喺度啦，你要打右燈，跟住前面架車，陣間佢落車我鬧佢，個師傅唔讓我，識得都唔讓，熄燈？識得啊！哦，咁你都見到佢樣？哦，你記車牌嘅。嗱，唔好踩到行人路，唔好踩到行人路，你又踩入面路啦。點算？我行咯，冇話照，你都踩到上去。前就咧，我哋轉右直行咯。但係你考試喺呢度出㗎，呢個路口出，唔係隔離個路口。因為頭先我見呢度塞晒車，我就唔叫你入嚟嘅啫。而家冇問題啦。好啦，慢啲啊，慢啲啊，去泊位，噴頭泊位，泊好之後，好啦，得啦。叻嘅頭先。係啊，你都咁叻㗎，遲啲知唔知啊？好的。好啦，打右燈，望你嗰邊嘅牛油啦。打左燈，望左鏡。跟住咧就打翻右燈，望右鏡，對翻中間過咗啲人先望，係因為驚撞到啲人。有少少甜甜。係咯，嗱我哋跟住前面嗰個白色車喺後邊停車，陣間我就鬧佢啦。左鏡係啦，行翻左邊多啲，多啲，多啲。好啦，慢慢停車。我逼佢。唔使，拉手掣。拉手。
好在 M 部。好啦，嗱，今堂咧其實練到你咪開始揸車，知道點揸咯，係嘛？哦。好辛苦係嘛？真係。哦，少少。可以熄咗佢咯，因為冇晒個 rank。